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 啊。今日咧帶大家睇一間華潤公園四季嘅一個單位。而家入門口睇到咧，就係我哋嘅門衛。咁我哋等人睇呢個單位咧，佢就係89方嘅。咁呢個小區咧就係23年嘅6月竣工嘅。呢度係裝修得好靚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入嚟啦。呢個小區咧係帶泳池嘅，咁綠化都好好嘅。咁佢嘅層高咧就係32樓嘅。呢度係指佢大樓嘅總層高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單位咧就係10棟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上電梯啦。呢個單位係位於32樓，咁佢係2梯4戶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單位入邊啦。我哋就帶大家嚟詳細咁睇一下呢個單位。首先咧，一入門口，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台，右邊咧就係廚房。咁可以睇得到咧，係冇乜使用痕跡嘅。咁冰箱都係好乾淨嘅。咁屋主係配有梳化嘅，同埋茶几都係有嘅。咁我哋嚟睇個陽台。仲有洗衣機嘅。咁呢度嘅風景咧都係 OK 㗎，唔錯㗎。樓下咧就係我哋嘅西區幼兒園，係位於附近呢一區嘅呢個中心區域。咁我手指嘅嗰邊咧就係我哋好出名嘅中旅彩虹啦。咁我哋呢個華潤花園四季咧就喺中旅彩虹嘅隔離嘅啫。咁而家帶大家睇下入邊。呢個咧就係客房。咁係配有冷氣同埋床嘅。而家帶大家睇下呢個廁所。廁所都係好靚㗎。咁係冇乜使用痕跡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睇下主人房啦。佢係一個套間嘅設計，呢度都係十分之大㗎。咁樣一個單位喺香港，我相信起碼都要3萬蚊一個月。咁你哋估下呢個單位而家係租緊幾多錢呢？咁呢個單位呢，屋主係掛緊3500蚊租一個月嘅，係帶晒所有嘅嘢俾你嘅，係咪好心動呢？感興趣嘅朋友就快啲點擊私信聯繫我啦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！咁接下來呢，我係會持續更新喺中山西區有關租樓同埋買樓嘅最新動態嘅。咁有呢個租樓同買樓需求嘅港人朋友呢，就快啲關注我個 channel 啦！拜拜。